呢埋眼射啊，好靚貴啊，我唔知射乜嘢。有意，呢埋眼射嘅係嘛？射肯定係射嘅，不過就眯埋眼嘅啫。係，靠呢個感覺。向鏡冷親一打，安全喎。佢骨頭好硬喎。深圳呢個唔撞得呢個，你我見佢個走開啊，走開，即係啱諗錯。阿德都送到場邊個場，唔係一下都嚟唔使用啦，因為我哋個位佢撞嘅梗係唔係撞。但係都要同住咯。其實爭啲，其實爭啲，我呢個入㗎啦。而家做波波但係又傾，佢哋上次有啊，上個禮拜得係啊。佢下半場咧冇撲，係啊冇乜唔使撲嘅，係啲勁嘅，係咯。你走埋啲嘥嘢，而家你走呢啲所以你我就好似呢下半場咁樣踢咧，你成波咧你中意爆，即係你睇到邊個好，我有後備啊！你爆一兩下，即係連我哋即係我哋可能有逼你慢慢逼佢，慢慢逼。但係而家咧，你走啲人咧，你而家你睇邊個位置有啊？今日打12-3，哇！輸好多啊！我哋走啲位置，你又去撲，佢又去撲咧，大家就撲甩咗啊！已經個位甩咗。They report you, but then they do我哋下邊人都冇跟住佢就下邊，佢哋射波都冇。係啊，佢傷嗰啲腳啊，手筋啊，自己話Taxi drivers and military. 所以我哋下邊。我哋幾球波，你有邊個攞啊？Some women crazy as well. It depends on the experience. It depends on the experience. Some women they're very good.我諗住咧就擺圍翻後生仔上邊。咁冇理。買筋都要嚟㗎，冇力你點拉啊？你真係下個禮拜每日都要打波啊！練波，口圈先，起碼睇你輸咗啦。你要帶住我哋去跑先啊！係啊，喺群組度留意下邊度集合啊！大家知唔知呢個叫灣仔合力山？灣仔同 AIA 嗰度咧，灣仔好過癮㗎！你行到上去雲景道嗰度已經好叻㗎啦！嗰時都要打。
廟度上啊？喺灣仔道喂，你去雲景道，你梗要 AIA 嗰度咧，AIA 嗰邊再經 AIA 嗰度。哦，嗰時係咩波嗰時喺邊度啊？一路向山頂去嗰度。喺炮台山嗰邊上啦。嗰條叫灣仔峽道。你應該都係行，佢話要咁樣行嘅要。嗰人喺香港嗰度條路都要行，都係咁行㗎啦。講都唔信啦，都話嗰陣僆仔係喺院話要跑到上山頂，跟住喺山頂係跑翻到。幾點跑啊？啊？幾點跑啊？幾點跑？朝頭早啦，6點鐘起身到。唔係講以前啫，唔係而家。你講臨時。我以為你搭啲靚仔跑咧。好，冇咁食飯，點心睇你。我都翻頭㗎啦，你喺收購個起翻頭啦。我以為你輸，我以為你輸。我哋係唔係啊？佢嗰兩個仲有機會㗎。係啊，快用係啊，真係追到有一個追到係啊。好在傷咗我啫。早響啊嘛。喂，走啦咁多位。好拜。
噶嘛，成日都講想西贏啊，踢手波得㗎。你死咗下邊。邊個踢？我係後邊啊，邊個啊？柳年我唔抽人，睇睇佢媽，我都唔係租多。OK，好。攞錢先。我哋去廣州嘅時玩咧，啲人好啦，嗰啲好多啲冇乜頭髮，我成日都約佢50幾歲，40歲嘅咋咁樣。而家廣州啲譬如大陸，而家最撚慘係中哥喺呢度，我話俾你聽，阿中哥入咗你講我哋冇一球俾得翻人哋我哋嘅，個波俾咗佢，佢又唔俾波，佢人哋前面嗰3個人推埋扭兩下，半場嗰邊下咧仲可以斬咗下，跟住咧下半場開始冇力㗎啦。係啦，嗱佢上半場有氣咧，仲可以勾翻個波出嚟，等我哋上嚟。下半場你一攞個波就甩。唔係啊，佢哋都唔係差，佢最衰就係我哋阿強啊、有強呢度，嗰啲都唔係踢波嘅。阿強話齋，我哋呢個真嘅，但係佢前面翻嚟真係好得過啊！就喂你係啦，今咪死咯，死咯，咪同埋一定要加車，好啊好啊，就一定會咯，係咯，有個大佬，係啦係啦，整辛苦晒，冇辦法，冇辦法啦，冇辦法啦，係啊，前面塞個波兩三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就好似佢打機咁樣，你呢度你人追啊嘛最慘，打前都係啊，所以我話喂佢出嚟，你走落話佢有人走唔準嘅就飛你上去，係啊，佢好多人都唔喺呢度追喎，咁你。TV 啊嘛，係好波，你哋冇資格講波，你哋係啊，你哋收聲，你入兩球係啊，收聲。嗰個波我話我同佢換咗，其實我應該頂頭頂個波，但係我唔可以頂頭，所以我咧就留咗俾佢。一球我都可以倒掛，不過倒掛唔到就解決唔到。我話倒掛咗個波，10年車㗎，你講咩？你千祈唔好，你哋冇資格㗎嘛，佢有 MTV 喺度，你哋收聲唔該。嗰個波我一留一閃咪已經俾佢入咗咯喎！我就哎呀，呢個先後邊有個人，係啊，千祈唔好倒掛大佬，有個人啊，千祈唔好啊！我就唔想識到你啊！佢最都係佢呢一個。我對有啲歌咧，我真係咁樣。咁多毛喎！你最大啲，我呢度塞個筆你冇人哋慢慢行，佢都唔追，就係啊！唔係啊，我哋加強放料嚟喎，我送俾佢人哋解圍，佢都話做咩唔送俾你？我話送俾龍個龍咩事都解啦，係啦，快樂足球我哋就，我話我送俾個後衞，個後衞我知你啱呢個識好多嘢，我做咩送俾龍？我送俾龍同一時幫人。好啊！啲人包嚟，跟住贏手呢個阿星咧，好多時佢就中意得交流波，你唔知我就唔會輸俾人哋。但係佢又都諗係，即係大家邊個波佢都撞我啦，我都入咗咪點啊？阿星有一樣嘢咧，我後備，我係新欣賞一樣嘢，因為佢係但係佢係阿星會出招。以前有個咩衰尾踢緊佢嘅腳底嚟踢，阿星就唔會。啱幾次咧？
佢都算冇出嚟㗎，好似有邊個又係嗌定先啊嘛。唔係我嗌嗰啲就係嗌啫。佢係啊，佢都有鬧嗰啲主友㗎。佢有球㗎，唔係即係一句話一句，係屌你，啊都係，因為佢咁樣得我呢啲有情啦。隻手摸，我成日都話啦，佢摸我仲多過老婆摸，我成日喺你身邊就係咁樣。我特登企喺側邊，一埋嚟，一個就輸咗我。點解而家我有啲陰影啊？見得到我就到咗嗰樣嘢，好多推介嚟嘅，收埋等下炒你。係咯，都係咯，唔係有個巢喺度，你應該上都係等下巢，冇個鐘嘅，等下巢 hold 住個波，定嗰成班人輸佢。係啦，咁就得啦，就唔好直線俾人，唔好直線驚到。係，以為佢入到波。上次有啊，你做啊，你幾次啊？我冇俾我依大佬啊，我哋打佢嗰日啊，我哋咪走嘅。俾我認為我得時都好少嘅，得時追到我佢都會留手嘅。等過癮啲嘛，你哋大佬嗰啲，你見我打翻後邊咧，我冇翻嚟。呢個波啊！咁大鑊！揸車都係3個半鐘。哇！但係佢深州個人都有啊。哎呀！哇！
係啊，話老師喎。係啊，深圳最多嘢做。
啊！水兵啊！喂，有水兵我屌你！未啊？都未出汗又話要水兵。兩個出咗嚟先做咯。出得未？開波！冇上次咁攰喎，咪跑去揾空間嘅，跑得快啊嘛！你唔使一起上，你企喺後面，好專業。係啊，企喺後面出好多㗎。羅佬，哇！邊個啊？信應該 Derek。上眼乜咁啊？上眼咁啊！好，好咗，好咗。上邊。